Welcome aboard！歡迎大家今日上到嚟，家下講乜號？Episode 2。今日我 Captain 阿公，我係舵手師兄啊。好，今日我哋隔咗一個禮拜，我哋都收到啲 feedback，所以我哋咧嚟緊我哋嘅 episode 咧都會有啲主題。係啊，大家咪好興奮咧！我聽到好多聲音，大家都好想快啲聽下一集噶啦，所以而家就嚟啦。係啦，咁好似頭先你話齋，我哋終於正正式式地有個主題 for 我哋呢一集嘅內容啦。咁今集係係啊，講咩？我哋今次會由衣食住行嘅衣開始先嘅。我覺得我哋有啲嘢 wrap 住，咁然後我哋就聽眾會覺得好似會有啲包裝，好似好啲。我哋太過 free flow 咯，我哋太 free spirit 之前。衣唔係亞人衣人嗰個衣啊嘛。衣着嗰個衣，我覺得嗰個都可以係一個 topic 嚟嘅，大家咁中意講，好煩啊！但係講到已經，喂，好啊，我哋咁衣咧就係講就係講吓香港同埋加拿大人着衫，同埋睇下大家着衫衣着服裝上面，其實都唔單止服裝喎，其實行為上面其實都可能可以講少少。我覺得其實咧嚟咗加拿大唔係好耐啦，其實都就嚟3個月啦。其實講真嗰句，即係其實不嬲都知道北美嘅人咧都着衫真係有少少醜嘅，但係我覺得某程度咪等陣先，上係，我覺得嗯。唔應該用醜嚟去形容，我覺得會形容係佢哋 carefree 喎。care 咩 free 啫？其實醜就係醜啦，做咩要特登話我着得咁醜就因為我好 casual 咁樣，根本就係冇用腦。簡單啲嚟講，冇心機打扮。即係係喺香港嘅嘅。時候咧，你成日都會覺得咧咩我哋咪成日話咩日系韓系嘅，其實我哋成日自己人都睇唔起自己咩港風啊嘛。如果你有買開淘 M 寶嘅，記風咯。唔係啊，你有買開淘寶咧，其實我唔知你知唔知啊，即係女仔嚟講咧，其實你買衫咧，有時候佢會寫港風咯，香港個港風格個風港嗯風，即係喺嗯。大陸嚟講咧，其實有一樣嘢叫港風嘅，即係其實我哋嗯，香港人着衫咧係有一定嘅味道，當然啦，佢有時揀嗰啲港風衫咧真係好，係咯，唔好睇喎。大陸嗰啲叔哥港風係唔好睇嘅喎，我覺得佢哋我哋會覺得好覺得我靚嘅哋，喎。我覺得佢哋係覺得我哋有少少事業型啦，然之後有少少型格風咁樣嘅風格，但係咁當然啦，佢哋通常揀得嗰啲咩港風系列嗰啲衫咧，都係啲其實都係韓裝，然之後即係然後又再配搭咁樣。講真嗰個就唔係好知港風係咩嚟嘅，即係你可以話 MK 嘅。咪係咯，佢哋嗰啲港風係嗰啲我哋啲七八十年代、7、8、90年代電影嗰啲，即係咩古惑仔入邊啲人着衫嗰啲，佢哋就當係港風咯。唔係，我覺得佢哋係覺得香港係唔係嗰啲係復古啊嘛，嗰啲叫復佢古啊嘛。點會復古啊？咩啊？復古係嗰啲咩咁你清朝嗰啲香港電真係復古梗喎，旗係啦，袍嗰啲真係你香港復古喎。咁你香港電影着長衫啊，60年代啊，花樣年華嗰啲都係叫復古啊。咁但係你係，所以都我未去你到咁會唔會叫港耐，風啊？我又覺得所以我未去到我唔會。咁耐咯。佢哋咪就係 target 就係7、8、90年代嗰啲咯。咪真係唔即係古惑仔係唔係。嗰啲咯。我覺得可能因為你哋男仔冇呢樣嘢啊，但係女仔係真係有嗰樣叫港風嗰樣嘢，大家可以上去即係上去淘寶望下，其實佢係叫做有少少時髦啲，但係當然淘寶有啲衫就佢哋其實我覺得咧佢啲衫係靚嘅，但係咧佢係襯得襯，佢係襯嗯到好大陣大陸味，我唔識嗯。講，即係呢樣嘢係真係一個感覺，即係你知道內地嘅同胞嚟到香港咧，一睇就睇到，即係憑佢哋嘅穿哦，穿搭。係啊係啊，呢個呢個即係你係會 我同意啊。feel 到，喂，咁有我冇覺得佢哋唔得着衫 style 叫做林峰？哇，好靜晒，係邊個林峰係屌屌近排好 凳嗰個 hit 啊，屌嗰個係咪？凳嗰個啊，係啊，屌凳嗰個啊。啊，你但係繼續講，你繼續講。咩啊？你純粹係想帶出林峰風格係咪？即係唔係啊，我突然間喺度諗，我突然間諗到呢個爛嘅，跟住我不吐不快。林峰係好有型嘅，我覺得佢近排有冇睇整容佢演唱後啊嘛，會？我冇啊佢有，sorry，整 not a 佢有 fan。整容咩？而家有佢啦，你睇林下佢，峰喎，你睇佢尋秦記嗰陣時個樣同而家一定係唔同嘅喎。咁嗰未必係個咁大整咯，但係一定後生，細整咯。真咩？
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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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定有。吓？搞到我而家好想望下林峰，原來而家整咗容。佢其實係咪打 Botox 啊？佢都有咁上下年紀，佢可能拉咗啲唔皮單止啫。咯，我覺得咩啲咩個面尖咗好多嘅喎，佢以前個面係真係方方正正嘅喎。哦喂喂哇！任何係林峰 fans 嘅聽眾，唔好意思啊，no offence 啊，nothing personal 啊，純粹攻擊林峰，唔係攻擊啲 fans 係咪？唔係冇攻擊林峰，嗱冇攻擊林峰啊，嗱，純粹係 express 咗自己嘅睇法啫。Anyway，其實我有睇林峰嗰啲演唱會嗰啲 highlight，我覺得佢今次嘅演唱會嗰啲造型都 OK 咯，即係我諗住佢 TVB 出嚟都有啲，即係都有啲核突㗎嘛，但係我就咁睇咗啲相嘅 highlight 都唔算好核突咯，即係同埋佢都一把年紀啦嘛，咁所以我都 appreciate 佢哋嘅團隊嘅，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喺 TVB 出嚟其實好多時咧，成日都嗰啲衫咧。會襯得好核突，有陣 TVB 味道。係，咁但係佢都唔係好算，即係佢都離開咗好耐啦，同埋而家算係佢老闆係古天樂啊嘛。係咩？我唔知道，但係講真嗰句，我望住佢都係諗起 TVB 嘅。喂，講起年紀咧，所以我有少少想離題嘅。講起年紀咧，你近排有冇睇何太嗰啲新聞啊？何太，何生何太啊？唔好睇咁多何太啊！你知唔知？冇睇啊，冇睇佢啲嘢啊。你佢又知唔知何打交啊嘛，太？同老公。你知唔知何太同阿嬌係個年紀差幾多？何太同阿嬌，我估至少爭十幾年啩，廿年可能誇張，十幾年。你想唔想知個答案？我覺得你要講咯，如果唔係我 Google 個噶啦。答案係10個月啊。10個月？係啊，阿嬌係仲要大何太10個月啊。啊，等先，何同太年㗎，細，何太同年㗎。細過阿嬌，哈哈係哈，sorry，啊。好好笑呢件事。咁可怕係咪即係值得擁有更好啊？我想問，搞唔其掂啊呢件實唔係應事。該話可伯已經擁有更好，哇，好 shock 喎呢件事，好 shock 喎。真係好哇靚。哦，好同年仲有驚啊！阿 Yoyo 陳自瑤啊。但係陳志耀好靚啊，但係即係話嗱，所以嗱，各位女聽眾聽住，呢個世界咧係冇醜嘅女人，只有唔勤力嘅女人。所有女人想變靚咧，只需要花時間擺喺自己身上係一定可以嘅，因為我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啊，我覺得。即係你我要俾啲掌讚緊聲自己。自己，你係讚緊自己定係踩緊自己先啊！我唔覺得我係天生靚女喎，但係我覺得我打扮起上嚟嘅時候，我唔係一個醜嘅女仔咯。我？OK。只可以咁講，喂，係啊，有冇嘢都女神嘅。咁快啲 IG 等你 po 一張你覺得自己化完之後靚嘅相喎。其實我真係有啲嗰啲咩面容焦慮咯。其實我會盡快噶啦。雖然各位粉絲好想見我真面目，喂，不如我影咗張相之後擺落去 AI 執一執先擺上去，咁咪冇人知我係邊個咯。咁但係我 po 咗張我冇 AI 執嘅相喎，唔係都得嘅。睇落去都幾似 AI 啊。哦，呢個我當你係讚我咯。靚，冇所謂啦，咩都好啦，耶！我講翻衣着啊，講翻衣着先，講翻衣着。係啊，所以我誒，咪覺得即係一個人打扮其實 technically 都同頭先講一樣咯。你點樣想你呈現出嚟，其實係你有冇落你嘅苦功啫嘛。即係你肯唔肯襯衫。即係我覺得加拿大人就係、我唔知嘅，其實佢哋已經好撚得閒啦，但係即係佢哋真係會完全唔顧自己形象，係任何年紀都係喎。即係係我落到 downtown，其實會見到有多少少年輕人都會打扮下，但係 in general 嚟講，佢哋嘅穿搭都幾單一咯，都幾係沉悶。我覺得呢件事係十分之沉悶，十分之沉悶啊！你唔好話咩，即係我覺得就算化妝呢樣嘢咧，佢哋後生嘅女性啦，女仔係真係會化妝，但係年紀大咗之後咧，佢哋係真係好 hea 嘅。即係我當年認識嘅嗰啲誒誒加拿大嘅比較年長少少嘅女性，係真係比較 咁 hea 嘅，即係佢哋好咁，我問素顏你，嘅喎。如果你女朋友啦，即係會打扮出街啊嗰啲，其實你會唔會 appreciate 咧？即係作為一個男仔，因為其實哦，咁肯定會講真。啦。但係有好多香港男仔亦都會話啊，你唔使化妝啦，你化咩妝啊？即係有好多香港男仔成日覺得唔化妝係靚女先係靚女嘛，又或者唔使點打扮，唔使點襯衫，總之你靚本身着出嚟就靚噶啦咁樣。
嗱，我我其實我我兩我都咁樣兩睇嘅，我成日都同我女朋友講嘅，咁就係、其實你唔使話特登為咗靚而化妝咯，即係我覺得佢唔化妝都好靚嘅，係啊，得啦，咁呢個係唉，呢個係一，呢啲咁但係後面如果真講啦。係譬如某啲場合上或者可能某啲 occasion 上，佢係會特登化妝，咁呢個我覺得絕對會 appreciate 喎，哇，咁真係會靚咗個人。係啊，咁同埋，其實我覺得係會肯花個時間上，我覺得時間呢個好重要。即係我自己係個懶到癲嘅人嚟嘅，所以我係中意戴帽啊，唔中意 gel 頭。咁啊 gel 頭，我覺得係一個可花時間嘅事。你要洗頭啦，又要吹頭啦，又要 gel 啦，又要噴啦，噴完之後手污糟又要洗手啦。喂，呢樣嘢我相信對女仔嚟講，即係女仔化妝嚟講，我 gel 頭已經係好簡單嘅一件事嚟㗎啦。但係我覺得都其實 懶得去 to 做。be to be honest，我化妝咧，我好享受化妝，即係我覺得化妝呢個過程係好開心。我有時會化咗一個好靚嘅妝，我嗰一日會唔捨得落妝咯。但係反而頭髮咧，我係近排先至開始對自己個頭即係有啲心機咯。即係我平時都幾懶去整自己個頭，尤其是當我頭髮唔係攣嘅時候，攣我就一定要啦，因為我有漂，然之後又要攣，咁我就一定要每一日洗完頭要即刻 gel 咁先可以定到型。但係而家個頭直翻之後，其實勁多功夫咯，我覺得。其實我唔係好中意處理個頭，但係其實頭髮都幾重要，幾影響嗰個造型之一。係啊，係啊，係啊！你下半身唔好下半身，即係你個身着得幾靚都好，你個頭柒嘅話，其實都好影響。咁人哋一都係望你，雖然話係會整體望到先，咁但係咁人始終都一定會 focus 喺個頭噶嘛，即係除非嗰個女好大波啦嚇。咁哇，OK，或者條仔好大波都可以嘅，都 apply 到仔嘅。好大波都會 focus 嘅。但係我真係覺得咧，加拿大呢邊見到咧，下半身真係成日都淨係見到佢哋着嗰啲 牛仔 trackers 褲 pant 啊，係啊，牛仔係啊，褲啊，牛仔褲即係佢哋好 hea 咯。咩啊？然之後上半身佢哋個個都係着 hoodies 嘅啫嘛。係啊，只要過咗10幾度之後咧，佢哋全部就淨係着背心同埋短褲咯。啊，係咯，係啊，係啊，冇錯十啊。幾度喎，即係香港人着緊羽絨嘅時候，佢哋就開始着短褲咯。冇錯，上咗年紀嘅就係 polo 咯，polo shirt 咯，或者 T 恤 So 或者係恤衫 gross。咯。其實真係亞洲人係真係好中意打扮，但係我以為咧歐洲同美加唔會爭好遠，但係原來歐洲人嘅美感咧都比加拿大即係美加好似高好多咯。唔係咁即係不嬲都你係㗎。行出去成個城市係靚好多，嗰啲人咧係唔知點解係有美感啊，應該要咁樣形容。係我自己冇去過歐洲啦，但係即係我先唔好用即係以我一個冇去過嘅地方人嚟講，咁其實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就係大家認識嘅名牌 designer brands，其實大部分都係歐洲嘅。你好少聽到會有名牌係 from 美洲嘅喎，咁最多咪就係有嘅，有嗰咯，啲 cheap 雞嗰啲係啊，Coach 啊，Kate Spade 啊，係咯，香 Marc Jacob 好似都係美國噶嘛，即係係啲比較醜嗰啲 brand 全部都係，sorry 啊，對唔住啊，no offence 如果有 fans，但係 sorry 我睇唔起呢啲 brand，呢啲 brand 真係麻麻地，唔好意思啊。但係咧，我又想講咧，其實我所見到加拿大人咧，都唔會追名牌嘅喎，即係哦，好少見到加拿大人會特登唔係着件 Louis Vuitton 上身，或者係着件 Dior 鞋咁樣樣嘅喎。佢哋我覺得係呢個係亞洲人比較中意嘅，係尤其是我諗係咪中國人？不過我都覺得成個亞洲都比較多嘅，我覺係啊，得。唔單止中國㗎啦，你成個亞洲普遍上都係嘅。即係中國人係一個極端嘅例子啫，但係我覺得普遍亞洲人即係日本人都係一個都好中意名牌㗎。但係日本人咧有啲風格係比較 minimal 㗎，佢哋全部好簡約，其實唔 show brand 嘅，或者好 係，subtle 咯，即係佢哋可能揀咗啲名牌袋，全部都好 subtle，或者可能成嗯身只有一個brand 係你可以 recognize 咁樣，即嗯，係日本人比較 subtle，我覺得。佢哋都有啲 fashion sense 嘅。咁我會覺中國得如果成個亞洲嚟講啦，即係雖然而家韓風係個趨勢啦，但係我覺得日本人嘅風格喺我心裏面仍然都係 number one 咯，永遠都。agree。我覺得韓風都係麻麻地。我以前加拿大識啲韓仔咧，其實都係冇乜衣着嘅 taste 嘅，其實其都係實韓仔着衫好醜㗎喎。
係我同意。佢韓仔唔玩 layering 嘅喎，佢哋韓仔純粹都好即係醜，如果真係有型嘅韓仔，全部谷到自己好大隻啫嘛。韓仔都好醜啊！同埋你睇韓國人啲 fashion 咧，其實佢行緊 old school 路線咯。係真嗯，嘅喎，佢哋全部係行緊一啲類似 vintage 咁樣。你睇翻啲以前嘅你可以睇翻可能直成六七十啦。佢攞咗啲 element，然之後再攞，即係可能佢有一件係攞六七十年代嘅穿搭嘅 element，然之後另外一啲用翻啲 modern 嘅，然之後佢就 mix 咗出嚟，然後佢就好似有一個新嘅風格。但係其實 basically 佢由髮型啦、造型啦，佢啲衫咧其實係有少少行緊 old school 嘅風格。佢只不過係攞咗一啲 element，然之後放大佢咯。但係你而家全世界我一個 fashion industry 都係行緊 vintage 比較多㗎，即係你唔單止韓國喎，你 design brands 好多時都揾緊啲 vintage 嘅 elements 嚟去做佢哋嘅新一季 design 啦。呢一個我覺得都全世界。不過咁你韓仔，我覺得係佢哋對新嘅 fashion creation，我覺得係真係唔係好足夠嘅，即係佢哋點樣去劃分，即係創造一個新嘅一種風格出嚟，所以佢哋係會更加明顯咯。佢哋去借用一啲舊嘅風格，或者係借用其他人嘅一啲風格嘅時候，其實韓仔係嘅，但係韓仔我嘅衫我真係好少留意啦。但係咧，女仔咧，其實佢哋有好多 bespoke 嘅 brand 都係幾得意嘅。即係去韓國、去東大啊嗰啲去睇佢哋啲衫咧，有啲雖然我覺得有啲 overprice，同埋佢哋個 quality 同佢哋個價錢真係唔係好成正比，但係我好 appreciate 佢哋自己有呢啲咁樣嘅 bespoke 嘅 brand，即係細細個 brand 自己嘅 label。而佢哋每個 label 都有自己嘅 signature product，或者有啲即係佢哋唔會係好抄襲咯，即係好似你上淘寶，即係樣樣都差唔多。佢哋真係有少少唔同風格嘅，但係價錢未必一定係好 affordable 咯，喺我嘅眼中。嗯，利申係啊，我對我少去韓國，所以我都比較少接觸韓國嘅 fashion。其實我真係唔係好中意韓國，我去親韓國都唔係十分覺得韓國好好玩。其實我都唔係好理解點解香港人咁中意去韓國。唔係同埋其實我以前加拿大讀書嘅時候都識好多啊！我想講加拿大咧係好 Q 多韓國人嘅喎，係啊，係真係好多好㗎。我遲啲嚟多韓緊國人移民搬。過去。我遲啲嚟緊搬去嗰個 area 就喺 Korean Town 隔離咯。嗯，但係韓國人係好團結嘅喎。其實所有亞洲民族都叫比較團結嘅。你望我唔哋，算啊！你整中國人嗰種團結同韓國人嗰種團結唔同㗎。你中國人嗰種團結咧，唔係即係韓國嗰種團結係真係會自己人幫自己人咯。同埋佢哋真係好 哦，stick with 係啊，佢哋成亞洲人係自己害，唔個 group 人。係唔係中國人係自己害自己人咯。呢個係係我哋特啊係啊性嚟嘅喎，所以係啊，我哋成日打內戰咯，真係嘅喎，即係有跡可尋喎。同埋咁喂咁唔可以講內戰喎，內戰而家韓國人而家都打緊嘅喎，屌兩個國家嚟嘅喎，北韓南韓喎，搞本土清楚民族啊少少嘢。嘛。但係咧，啱嘅，即係你啱。中國人，譬如中國人以前讀書嘅時候，最聽得最多就係話啲人去中餐館打工嘅時候咧，一定揾鳩你笨嘅。我喺英國嘅時候冇試過呢樣嘢，因為我係唐人餐館返工啦，咁當然唔係中國人啦，係香港人啦。嗯佢哋對我好好㗎，譬如當時最低工資我唔記得咗幾多啦，即係打個比喻啦，say 嗰陣時我可能18歲，suppose 可能俾4、5磅咁樣啦，即係圍起港紙40-50蚊咁樣，好似冇咁抵，anyway。但係佢好似出到成7、8磅俾我，即係70幾、哇，80蚊一個鐘俾我，即真係有係成良心，倍咯。好有良心啊！仲要煮飯俾我食好有良心。1蚊啦。阿妹你 OK 嘛？咁樣嗰啲，你明唔明？即係好我明溫暖咯，其實。我明，但係我聽加拿大最多嗰啲就係即係譬如係真係會俾 minimum wage，俾 minimum wage 已經係算係好人㗎啦。更加多嘅係佢係俾 minimum 更加少嘅人工，呢你唔好個其一啦。講啦，我之前返咗做一間日本餐廳，唔係日本人開，係香港人開。咁sorry，應該香港加拿大華僑咯，你當即係嗰啲 Canadian born Hong Kong 或者嗰啲 Canadian 好後生移民去 from Hong Kong 咁樣啦。咁最低工資唔緊要嘅，就 OK。咁又要做樓面啦，又要 pack 外賣啦，又要接單啦，然之後又要 prep 嗰啲外賣盒啦，要自己接嘅喎。然之後
廁所都要你洗埋，成個係鋪頭啊，嘅 shop front 係得你自己嗰個掃地啦、拖地啦、埋掃啦。重點嚟啦，加拿大，記住喺加拿大，tips 佢哋老闆自己袋，係啊，我都聽唔少，呢個我都聽唔少，我覺得唔同埋 fair 咯。同埋我另外即係譬如洗廁所啊呢啲都還好啦。我有聽過係好多係會係譬如你叫俾你嘅係一個 waiter waitress 嘅人工，但係叫你去洗碗咯。吓？即係係啊，其實做緊唔一樣嘅嘢，都係啊，係啊，我都有聽過類似係啊，呢啲。係啊，但係嗰陣時我喺英國咧，即係做餐館嘅 part time 啦，我每一次嘅 tips 咧都老細都冇扣嘅，所以其實我覺得我返嘅華人餐廳啦，即係唐人餐廳，就係我哋啲香港華僑餐廳，同埋我返過一間泰國餐館啦，佢哋全部都好 fair 噶。嗰晚有幾多嘅 tips 咧，就全部嘅可能 front 嘅同事就除啦，咁然之後有一部分又俾廚房咁樣，係從來都冇即係冇食我哋夾棍嘅，即係冇偷咗，即係冇攞咗我哋應該有嘅嗰個 cut 咯。嗯。我想講咧，突然之間講起做餐廳呢樣嘢，你加拿大啊，不過我唔好似執咗啊。以前咧有間餐廳叫 Hooters 啊，哦，我知道啊，以前英國都有，但我冇去過，然之後香港又英國都有。開咗再執咗，我都冇去過。香港開過嗰間係完全冇嗰種味道啦，即係冇大波妹咩？好似冇㗎。吓？係啊，咁佢個喂，賣點係咩？佢大家要個賣點唔要係。係啊，要介紹下俾大家聽啊！呢個餐廳真係正啊！唔係啊，但係咁你要講有幾正先得㗎？哇！真係我嗱即係你講呢啲 topic 嘅時候咧，就真係會有啲心虛啦，有少少啦啦咳咳噶嘛，係咪？嗱，離身係冇去過嘅，係離身我係聽人講嘅啫。OK，係啦，呢間餐廳咧就主打啲 waitress 咧，係大部分都係 waitress 嚟嘅，跟住全部都係大波妹，跟住全部都係一件緊身衫啦、短褲啦，跟住係睇到事業線嘅。哦，OK，但係啲褲雖然短，但係都遮晒噶嘛，其實都冇遮晒乜嘢啫，嗱，冇乜嘢嘅，都係冇乜嘢嘅，都係辣妹啫。係啊。但係呢啲佢就會即係第一就會多啲人去啦，即係叫做吸引人啦，同埋俾 tips 係會俾得鬆手啲嘅。我聽聞啦，都係嗰句啦，離身我係哦，冇去過嘅。咁如果啲女去有咩好玩咧？但係真係會有女去嘅喎，即係因為未必一定係因為想及仔，因為嗰位及女先至去嘅，有可能係誒誒點講咧？即係同一班 friend 去咁樣都會有，即係係咯，我都想去，因為嗰陣時佢話係食雞翼啊嘛，其實我好撚中意食雞翼咯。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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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埋 burgers 好似係，即係個加拿大人咧，或者啲北美但係你覺得呢人啦，啲咁樣嘅，你覺得呢啲咁嘅辣妹着得好睇咩？我唔覺咯，完全冇風格咯，好求其一咯。啲啲啦，一啲啲啦。但係我想講係好多時佢哋係唔會咁介意着得比較性感啲咯。我覺得佢哋係比較開放，同埋佢哋比較即係佢哋尊重自己身體嘛，佢哋 embrace 佢哋嘅身體，即係佢哋想攞翻身體自主權啊嘛。即係我覺得呢個其中一個呢樣嘢，我比較中意外國就係着衫係真係冇乜人 care 你着成點嘅。嗯，係啊，呢個我同意嘅。但係亦都有啲人都會好 show off，但係佢哋嘅 show off 唔係同我哋所認知嘅着衫 show off 會唔同咯。即係我哋認知嘅着衫 show off 就係好似頭先所話齋就係可能會有名牌啊，又或者可能會好特別襯過晒好多唔同嘅 layers 啊，或者係個顏色會襯過晒啊咁樣樣。但係佢哋就個 focus 個點可能就係會 show 自己幾大隻，或者 show 自己身材幾好呢一啲咁樣樣個哦，即係 方 show 向會翻自己 show，主要係肉露多啲，其實就係、簡單啲嚟講，可以係咁講啊。主要就係露。其實我覺得係冇問題，我都幾中意着嗰啲好暴露嘅衫噶。但係我中意即係我中意玩 layering 咯，即係我覺得 嗯，layering 係會令到嗰件事可以 elevated 一冇啲。㗎。你加拿大個 layer，so called 嘅 layer 咧就只有幾種嘅啫嘛。一係咧就着冷衫啦，
一係唔係，咧就我哋由底講起先，由底 T-shirt 講起先。中間梗係底啊，梗係着件 T 恤先啦。都唔一定，有時未必係 T 恤嘅。啲女仔嘅話，咪可能係嗰啲係咪叫 tube top 咩係咪 係 top tube 啊？top 或者 tank 係啊，係啊，或者 係啊，tank tank tops top。咯，係啦係啦係啦。咁跟住係咯係咯，着 T 恤已經係好保守㗎啦。唔係呢個 layering 係要為咗生存啊嘛。冬天嘅時候，夏天真就夏天完全冇 layer，佢將所有全部本身嗰啲 layer 除剩除到最後咯。都唔係啊！以前咧嗱，我以前加拿大，我喺我讀 high school 㗎嘛。咁喂係喎，你都喺英國讀過我喺英國一年，讀嗰個，嗰個叫咩啊？我讀過係我喺讀 six form 咯。係啦，sixth form 啊嘛。咁啊，你哋喺英國讀書使唔使着校服㗎？我唔使個讀 six school，private 啊，我哋都唔使嘅，我哋基本上先至要讀，private 先要着㗎咋。係嘛係嘛。係啊。咁你哋嗰陣時啲同學係着咩衫㗎？有啲 hea 底嘅喎，讀 art 嗰啲同學咪會着得靚啲咯。但係讀 state school 嘅時候，其實大家都着得有啲柒咕碌嘅喎。嗰個年紀都唔係好識襯衫喎。我係直到入咗大學之後撲街咯。我入咗間 art school，日日 fashion show，個個全部咧晒冷咁樣樣喎，翻學好撚靚㗎啲女，好撚有型㗎啲仔都。係唔好意思，我大學係讀engine 嘅，所以啲人都係哦，讀得啲人咩着螺絲，好撚毒㗎。螺絲批喺個身嗰度啊？喂，呢啲咧嗰陣時我哋係有嗰啲有啲報有啲叫 school paper 嗰啲啊，school magazine 嗰啲咧，成日都會串鳩自己啲 engine 仔嘅，即係就串我哋自己即係點啊？有幾毒啊，溝唔到係咩？女啊，真咩？真咩？女又溝唔到仔啊，係啊係啊係啊，等陣先，即係學校自己個 newspaper 會自己自嘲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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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都幾 cute 係喎。咪係其實係嗰啲student society 嗰啲出嘅，咁但係真係會但係你哋自嘲。係主要係即係 well known for 讀呢個 engine 嘅，你哋個 uni。佢係個點講咧？佢係直頭就係個 engine school 嘅student union 嚟嘅。哦，OK OK，即係個自己 engine 笑自己 engine 係啊，同學。自己 engine 少自己 engine 嘅。因為我大學咧有3科係比較叻嘅，當年啊就係、fashion、business 同埋 law。咁所以其實我哋 design 都幾 strong 嘅，我哋其實 design school 都。嗯咁所以啲人基本上我哋嗰幾個 building，你讀得 art，你上得 lecture 都係嗰幾棟噶啦。因為讀 business 同 law 就會分咗去其他 building 噶嘛。咁嗯，所以基本上你見到嘅同學個個都好鬼靚噶咯，打扮嘅有心機啦，個頭又勁撚靚啦，即係你朝頭早又見到咁靚啦，夜晚出去飲真係見到咁靚啦，即係你喺啲咁靚嘅環境薰陶之下咧，你個人咧係好有 motivation 襯衫啊。對唔住，冇經歷過呢樣嘢。即係 N 我係 N 由轉就 high 係、school，我係由 high school 去到大學嘅，基本上我見到嘅同學啦，90成嘅時間應該都係着緊 hoodies 咯，哦哇，你哋嘅男同女都係哦 喎。hoodies，你知唔知係咩情況着啊咩情況？ ？hoodies 咧就係、你連續飲咗4晚酒，日日起身都 hangover，之後諗唔到着咩啦，你就攞件 hoodies，然之後笠撚住自己。嗰 hoodies 嘅嗰個情況就係唯有呢個時間先會着嘅咯。唔呢個就係係我哋應該要着 hoodies 嘅時候啦，就係我屌好係撚頹，咩？好撚頹。唉，其實我覺得加拿大咧好多嘢都係 come down to 個天氣嘅，因為 hoodies 咧係可以俾你點着都得。係啦，你咩氣候溫度着都得，即係你喺室內你去沙灘會唔嘅會着 hoodie 啊？咩啊？上嚟嗰陣時，去沙灘會唔會着 hoodie 啊？唔係咩氣候即係沙灘咯。唔會，咁沙灘係另外一樣嘢啦。唔好意思，加拿大冇沙灘，我嘅嗰啲冇咩地方係冇㗎。？BC 咧？我當年嗰啲地方冇沙灘啊，我當哦年全，OK 部 OK，stay 喺內sorry。陸地方嘅。內陸，你嗰啲有假沙灘咩？嗰湖嗰啲啊咧都會叫 有 beach。有有有有有有，我第一次知，我嚟加拿大之後，突然間發現原來 beach 嘅定義原來喺湖泊都可以用咯。我成日以為冇啊嘛，冇得揀 beach 係一定要啊嘛。related to 河，即係 sea water 先叫 beach 啦。但係原來 lake 大起上嚟都可以有個 beach 嘅。哇！你隔離嗰啲係叫 Great Lakes 喎。
都係嘅，都真係幾大我嘅。當年我有讀過嗰啲地理堂咧，佢哋係講Great Lakes 嘅天氣，其實係差唔多等於喺海邊嘅天氣嘅喎，就係因為佢哋嗰幾個湖仔咁大，哦，大到其實可以係咯，個影響係好似海洋咁樣個影響。都係嘅，我覺得有趣嘅。咁大個湖咧，原來個湖係唔會好靜噶咯，原來有浪噶咯。我呢啲孤陋寡聞，你明唔明有啊？即係風就會浪㗎啦，係咪啊？係啊。咁會唔會真係如果冇風係，就算 Great Lake 都可以成個 lake 係好靜嘅咧？你明唔明我講咩？如果你冇風嘅話，你咩都靜啊。不過唔係嘅，你海嘅話就有潮海汐嘅。係一定有潮噶，即係係佢本身唔係因啊，為個風先有 waves 噶嘛。兩樣嘢，我覺得兩樣都有嘅。風對 wave 嘅作用都好大嘅，但係當然有潮汐漲退呢一樣係兩樣嘢嚟嘅，兩樣嘢嚟嘅，唔係，兩種唔同 其實我想 wave。我想講你講天氣啦，我知道加拿大真係好凍嘅，呢度啲冬天真係好啦難頂。屌而家6月啦，琴日仲係得翻9度咯，我屌啊！然之後今日24度咯，黐鳩咗線啊，係咁樣，勁嬲。係咁樣噶啦。所以咧，但係以前我加拿大嘅時候咧，係唔會睇天氣預告㗎。天氣哦，預告唯一同香港一樣。準確就係睇今日上晝睇下晝。哦，我而你得家都冇睇琴日睇今日先，天氣報告，因為都有啲戇鳩，屌我直接行出去啦，凍啊凍唔凍啊唔凍。所以咪有之前有個笑話咯，咪有人掛咗嚿石頭喺個室外，跟住就話呢一個佢嘅天氣預告咯。個石點解啊？頭濕，個石頭濕就會落雨；個石頭乾就天氣好咯。哦，個石頭真定喺度濕，假㗎？咪即係有風咯。真㗎，哇！我呢個好 我好想睇喎，我想知 meme 道係嚟嘅，呢個係咩係咩啊？係啊，加拿大人 memes 啊？唔係好似美國佬嚟嘅，哦，美國佬。一鳩樣啊！但係咧，你哋嗱，你着 hoodie 係嗰個情況啦。你知唔知我哋咩情況着 hoodie 嘅？即係除咗你好頹，即係 hangover 咁樣啦，就係成日英國會有微微細雨噶嘛。咁我哋就會着 hoodie，因為我哋英國唔撚擔遮噶嘛。哦，一其實我唔知加拿大樣咯，係咪啊，一樣咯。一樣啊，唔係，但係加拿大唔係落雨，我不落雨都會着 hoodies 嘅，但係咪落雪嘅時候咪都係會着 hoodies 咯，係因因為最好為你噶嘛。笠咗個 hood 咁，然後你入翻室內就除翻咁樣咯，係啊，都。係啊，係啊，但係我哋有啲 jacket 係 hooded jacket，咁你裡面唔一定要着 hoodie 噶嘛，你明唔明我講咩？但係我但係應該加拿哋都會着 hoodie 嘅，其實我哋都會着。sorry，即係當然啦，啲聽眾咧聽完我講得好誇張啊，屌 hangover 先着 hoodie，其實唔係嘅，都好多人着 hoodie，只不過我覺得英國人着衫方面就唔係話淨係着 hoodie 啦，即係都大家都好恨襯衫啊，會好揀好多唔同類型嘅衫，即係 hoodie 唔係一個 only way of dressing。係咁加拿大人都唔係 only 嘅，只不過 majority 啫。當然嚇可能而家嘅年代可能90%會有少少改變，唔知啦。屌，成家日都見到人着 hoodie 出去，同埋嗰啲係核突嗰啲闊嚟皮 T-shirt 咯，唔知點解佢哋硬係，即係個人已經生得大㗎啦，咁佢啲衫已經有咁多個 size，即係 suppose 應該可以揾到啲 fit 自己嘅衫啦。哇，佢揀啲衫係總之又唔啱身啦，又唔覺得係特登要為 oversize，總之就着得好醜啦。同埋冇 design 咯，嗰啲 T-shirt，design 唔係啊，靚咯。好醜㗎啲 T-shirt 同埋 hoodie，即係就咁擺個 logo 啦，又唔諗即係後面啦，即係可能前面個 logo 又即係啲大細又唔諗，即係真係好求其咯，我覺得好即係可求其。能有陣時咧會覺得Uniqlo 嗰啲 T-shirt 嘅 design 係唔靚，但係對比加拿大或者美洲嘅 T-shirt design，Uniqlo 嘅 design 係好俾心機，好靚㗎啦已經。你係指 Uniqlo 同嗰啲 即係嗰啲 IP 去聯成嗰啲啊，定係佢自都己出嗰啲啊？佢自己同埋 IP，佢自己嗰啲好少特別有 logo 嘅，同 係 IP 出咯，嗰啲先多 佢唔係咁，佢 logo。用 IP 出佢可能有啲限制咧，因為未必係佢決定噶嘛，你明唔明？係，我明。但係我認同嘅，即係如果就咁得一個 logo 嘅，即係得一個圖嘅衫，唔係叫好靚咯，叫做就咁有個 print 咁樣咯。但係係加拿大啲 T 恤可以係醜過啲，我啲色即係啲色都好唔靚咯，啲色係啲好奇怪嘅顏色。係咪啊？係啊，不過我可能佢哋都因為真係好唔 care 咯。我見佢哋有啲人真係着到件衫好殘，都仲可以着出街咯。係呢個成日都見即係嗰件白色 T-shirt 係好似 feel 到歪晒佢啊嗰啲咁樣。歪晒啦，洗到好薄啦，個白色唔係白色，佢照着出街。但係我想講咧，喺呢度
發現咗一樣嘢，我唔知你讀書嘅時候有冇發現啦。Nike 喺呢度係名牌嚟㗎，Nike、哦，Adidas 係要係啊，都排隊入去算係。㗎喎。吓， What the 咁又 fuck？要冇知道。排隊入去，我唔係講笑，下次影張相俾大家睇。如果大家唔信嘅話，排隊入 Nike，我即刻走咗喎，即刻走啊！即係 Nike 嘅專門店。係啊，係我喺一個 Outlet Mall 嗰度啦，咁然後我見到 Nike Store 啦，即係見到成間 Nike Store，然之後我好離遠已經見到條龍，本身睇唔到係 Nike，然之後一行到過去，what the fuck 係係咪好 Nike？平啊？Outlet 肯定唔係咯，因為其實佢周圍都係差唔多咁嘅價錢，但係周圍都冇排隊，但係 Nike 係要限人入咯，好 crazy。你幻想下係咪叫東港城啊？唔係近東匯城。近機場嗰個咧，東涌，東涌嗰個 yes 係。你有冇見過佢會排條隊喺出面，好似 冇乜 MS 啊，好似 可能性 Chanel 啦，啊，Gucci 同埋 Louis Vuitton 咁樣要喺出面排隊，冇仆街乜可能性。，one in one out 咁樣喎，我以為我自己去緊咩地方，然後我就望住自己，哦，着住對 Nike，nice。喂，但係我想講咧，Canada Goose 咧，而家香港其實都幾即係出名啦。但係加拿大真係冇乜識人係着 Canada Goose 嘅喎。吓，你講真㗎？係啊，我當年真係冇乜識。我見華人就好多人着咯，係啊，係啊，華但係人就會，但係真係加拿大人真係冇乜嘅喎。但係 to be 佢 very 真係 honest 佢呢個 brand 係冇咩 design 㗎，佢功能性比較多㗎，都係佢嗰啲羽絨係小丑㗎。都係襟衫照嗰句咯。加拿大其實着衫嚟講，其實都係 for survival 個因素係大過其實你哋有夏天嘢咯。嘅喎，你哋幾多？其實夏天唔使 survive 嘅但都可以着靚少少，係咪咧？你哋未經歷過加拿大嘅夏天？其實我啱啱呢個 weekend 咧，就大家都希望係一個比較熱嘅 weekend 啦，因為而家啲 festival 都準備開始有，咁佢哋有啲 pre-event 會喺啲 park 啊搞啲 pre-picnic 啊 workshop 啊嗰嗯，啲即係 music and wellness 咁樣嘅嗰啲 experience day 咁樣類似。然後我去到咧，因為嗰日都幾大風啊！你知加拿我冇諗到原來一個大風嘅定義同我細個大風嘅定義係可以咁撚大風咯，即係唔同㗎，係即係咪？長期係好撚大風啊！即係我講緊吹到你個係嗰個大表情都冇風程度係撚晒。完全唔想接受呢個風，即係佢冇風咧個天氣係 OK 啊，都唔係好難頂啫。佢一有風你係完全唔想出街咯，我完全係 Oh my God！呢個係咩地方？即係一個平地可以咁大風，我唔知啲風喺邊度嚟嘅啦，真係 feel 嚟。但係咧，我想講，即係當你如果你去到夏天嘅時候，如果你冇風咧，又會好熱喎；有太陽冇風又會好熱喎。唔係，我都明白啊，但係因為就係有風啦，咁大家又無啦啦變咗好似即係 semi spring and summer 咁樣 outfit，全部都係灰色咯。然後我係上身係着鮮黃色恤衫，然之後再加咗一條鮮橙色嘅喇叭褲，然之後再加咗對幻彩嘅鞋，咁然之後就成為咗佢嗰個成個即係佢哋嗰度 party 嘅人好一個。聲啊！係啊，會行走有顏色嘅一個物體，然之後大家就，你着得好好睇啊咁樣，然之後其實我就諗，其實你都可以嘅，但係不過佢哋好會你着得稍為靚少少啦，跟住其實佢哋都會已經好好誇張地講話，Oh 我 my God，you're dressing so pretty 咁樣。我每一日出街都受盡呢啲讚美，好似係幾開心嘅，但我有時覺得我係冇 overdress 咧，即係搞到我係咪要通 down 少少咧？唔係都係嗰句啦，佢哋其實都冇所謂，都係嘅，佢哋都好贊同有個人嘅風格嘅呢一個。但係我個眼球想睇靚嘢咯，我而家暫時唔係睇到好多咯。多啲照鏡咯。哦，OK 喎，我中意你呢個講法，我中意你咁講，我好中意。係啊，我記得上一集你話要贊同你多啲啊嘛，俾多啲鼓勵你啊嘛。係冇錯，要 word of affirmation 係啊，大家係聽眾都可以留言俾我，即係讚下我，讚我把聲啦，讚我個人啦，讚我性格啦，所有嘢都可以讚，唔好吝嗇。係 creative 多少少咯。喂，但係我好想講咧，我好想問咧，你係咪都有嗰啲核突羽絨噶？核突羽絨，咪一個黑色嗰啲普通嘅羽絨咯。好臭啊！你唔好同我做朋友。
咁以前咁我有一次，我加拿大，我加拿大冬天我應該有70%嘅時間都係着嗰件衫嘅喎。好醜啊！我想講咧。我想講咧，咁我有一次落單攤做嘢啦，咁嗰陣時已經係即係 mid May 啦，咁我上年嘅 mid May 咧，我都係唔係 sorry，我上年嘅 late May 咧，我就嚟咗多倫多4日咁樣去 嗯 kind of 視察下呢度係點樣啦。咁當時係天氣都熱嘅，但係都有風涼嘅。咁但係今年嘅即係 mid May till late May 都係幾凍下啦。咁我咁啱落單攤之前嗰日咧，就係一日好風和日麗、超熱嘅一日喎。咁我就嗯，覺得 OK，the summer is hitting，所以我落 downtown 嘅時候，即係我要住喺間酒店幾日嘛，咁我就執咗啲衫就 OK，summer is here。咁我淨係需要我 indoor 有啲好簡單嘅長袖衫，因為我要行嚟行去。咁其他簡單 casual 短袖就 OK 啦，pack 好晒。落到去第二日，仆你個街，凍撚到屌你老母！突然間變翻冬天啦，我超級唔夠暖。好彩我個 friend 落嚟單攤食嘢，之後我就話：你有冇啲衫可以借俾我？有冇啲黑色 hoodie 㗎？冇啊！我有件嗰啲黑色羽絨背心 Uniqlo 嗰隻咧，你要唔要？唉，仆街一格格嗰隻咧，着咗我上知嘅，身咧，着咗上身好撚一個阿似嗰啲叔咁樣咯。老屎忽阿嬸嗰啲啊！係啊，即係係我明啊。坐坐喺度要攞住個暖杯喺譚仔姐即係做姐，做會計譚仔姐嗰啲姐，咧。勉為其難，我攞咗啦。仆街！我每一日着出街，我個 friend 就話：哇，你真係好似嗰啲阿姐咯，即係嗰啲咧，唔肯退休，坐住個位凳喺度嗰啲。我心諗，屌！你個 friend 香港人嚟然之後我香港人嚟嘅，嘅。然之後我頂唔順，然之後我就將我僅有嘅嗰啲 layering 咧，將佢着咗件嘢，然之後咧綁條 belt，令到佢有啲 layer。咁樣真係好醜啊，接受唔到啊我。喂，遲啲咧，你可以拍嗰啲咩 One Day in Canada、Two Days in Canada、One Week in Canada，喂跟住 Five 啊，Years in Canada 嗰啲咩？仆街啦！喂，我覺得絕對可以咯，但係我首先要問啲朋友借呢啲單品，因為我話俾你聽，我發誓你啊！遲啲都會有我喺㗎我喺呢一度啦。發誓，我絕對唔會容許加拿大去 interfere 我嘅 fashion sense 嘅，我完全係唔可以咯。即係我美感呢樣嘢唔會因為我留喺加拿大而改變嘅。所以就算我拍呢一個嘢咧，我身上所有嘢咧，我都係借朋友嘅啫。我唔可以妥協呢樣嘢。唔係，因為有陣時咧，你係會個問題就係有陣時你會好懶地，即係可能就咁想攞落街去買餸，咁但係你唔想即係特登去抄衫襯衫咁樣，跟住就會 grab 件最實用嘅衫我出門口咯。我哋香港係咪有句嘢叫咩牛記笠記？我想問笠記係係啊係啊係啊，咩意思啊？咪笠記咪即係咪 hoodies 咯，一嘢笠咗喺身上面嗰啲咪笠記咯。哦，但係其實我哋 majority 嘅時間都着唔到笠記喎，咁撚柒熱。誒冬天嘅時候，咁如果我哋夏天係咪都係叫笠記啊一個？T 恤稱牛仔褲呼啫。，T 恤牛仔褲。可能 T 恤其實你因為你笠上身都可以叫笠記嘅啩，我唔知喎。但係我覺得香港人其實咧嗰個簡約單品咧，其實都有少少似加拿大，不過加拿大係真係連個美感都冇放落去，你明唔明我意思啊？香港係係係。人係因為唔中意襯衫，所以譬如有好多人會中意山系啊、卡其啊。喂，等先等先，咩？我諗起好想講，黐線嗰日講起加拿大人冇美感咧，嗰陣時係有勁多嗰啲即係加拿大版嘅 MK 仔啦，係着嗰啲賴屎褲啊。咁佢哋嗰啲賴屎褲係真係會露撚咗半個 pat pat，係露撚咗條底褲出嚟喺度行路嘅。但係佢哋我知啊，嗰陣時好我前型㗎，我前幾日喺 TTC 先見完咯。即係我即係仲要我仲要喺 TTC 嘅時候好鬆啊！我一路望住條褲咯，我睇緊佢幾時跌，好鬆啊！佢唔會跌㗎，唔我坐喺個 會跌㗎，TTC 嘅，唔係佢晾住。其實我個腦就係晾住啊！諗緊，佢係咪將最個 pat pat 最篤篤個位，就係佢橡筋啱啱晾上少少。唔係佢哋佢我就係諗緊行路，佢有特別嘅行路方式嚟去就住，令到條褲唔會跌㗎。，to be fair honest，其實香港都有試過啦，見到晒半條孖煙通我見過喎。係，你哋以前係學校冇嘅咩？我哋以前學校少有幾個男咯，仔好中意咁樣着㗎。少咯。但係加拿大真係好 Q 多，成日都會見到呢啲咁嘅人咯。我以為咧賴屎褲呢樣嘢已經 outdate 咗咯。當我琴日發現，琴日喺 TTC 嘅時候見到有人着賴屎褲，我係OK，the 所 trend is 以 back。側面都證明其實加拿大好多嘢，特別係 fashion 呢樣嘢係應該10年或者50年不變嘅。
我可能我哋可以行翻嗰啲復古路線，就翻佢哋咯，即係咪追翻話你會追翻去轉頭。你會扮翻佢哋咁樣着啊？其實我覺得咧，fashion 咧一定係一個 loop 嚟嘅，只不過係你真係願唔願意花時間去令自己着得好睇啲，或者可以揾一個 style。即係香港人成日話自己冇 style 冇 style，但係其實香港人都幾有 style。即係啱啱我講卡其啊，簡單簡約主義，但係簡約得嚟係真係好簡單咯，即係 Uniqlo 咁樣。然嗯之後又或者可能純粹揀啲純色單品，咁又或者有一堆朋友好中意黑色嘅，成日都係淨係着黑色單品咁樣。即係我覺得香港人係有一個 style，同埋譬如歐美啊，日韓啊，佢哋好中意會着唔同嘅鞋啊，即係講緊係可能係 boot，可能係 flats，可能係 heels，但係香港人係一致係中意着 trainers 噶咯，sneakers 係咯係 trainers。咯，trainers German trainers 嗰啲啊嘛。sorry，其實係我唔知啊，我嚟到加拿大咪應該要 sneakers。誒係但係我哋咯，係好變咗中意着 sneakers 噶喎，我哋好係啊。撚多嘅。舒服啊嘛，其實我覺得香港人其實都好 practical 嘅，即係香港人其實都真係好 都舒服 practical 嘅。行先嘅。同埋我覺得香港人有一樣好叻嘅就係個 adaptability 係好犀利嘅，即係好識得去攞人哋嘅嘢，跟住再去譬如去襯翻自己一套適合自己嘅風格咯。即係譬如不過歐美香港風人都可以係啊，襯到㗎，但係可能譬如好多時 size 唔啱㗎，但係佢哋有方法可以襯到咯。跟住可能但係香港人都幾gear 撚嘅，幾撚中意研究下啲牌子啊，個個牌子上身啊，呢個牌子好啊，呢個功能好啊，即係行山又就行山鞋啦，然之後跑步去跑步鞋啦，之後係啊，出街嘅casual 嘅波鞋有 casual 波鞋，其實我唔認同噶，因為我我我覺得。係啊，唔同意啊。我覺得你着得舒服嘅話，其實你咩鞋都跑得，你咩鞋都得。咁當然啦，有啲鞋會對腳好啲嘅。咁但係其實講真嗰句啦，好多世界好勁跑馬拉松或者 whatever 嘅選手，其實佢哋因為有 sponsor 先要着某啲鞋啫。其實佢哋喂，同埋本身可能係同埋嗰啲鞋係真係為佢哋研發嘅，因為佢哋係真係會特登去整到新嘅鞋，係俾佢哋可以去 break 到自己嘅 PB 啊，或者係 world record 咁樣嘅。但係我覺得外國人咧對於呢啲鞋唔係話即係主流嚟講咧，唔係好多人係會留意呢啲 brand。但係我覺得香港人對於品牌咧都幾快會認識到，即係譬如好多人會着 Hoka 啊、Solomon 啊呢啲咁樣。但係譬如我嗯同我其他朋友去傾呢啲牌子啦，即係可能譬如我同我有個英國嘅好朋友，咁佢行開山跑步嘅，當我同佢講話我對 Hoka 落嚟跑步，佢好驚訝，因為 Hoka 個底係好闊嘅。好闊同埋好厚，佢話呢啲唔適合跑步咁樣。我嘗試同佢解釋咗好多次，呢對係真係攞嚟跑公路跑鞋，佢完嗯，全唔相信我咯。我唔知點解，我唔知係咪有我呢一個 particular 嘅朋友，但係佢完全係覺得我係講緊啲垃圾嘢咯。佢唔係咯，呢啲鞋唔係攞嚟跑。即係，但係我哋香港人係，我哋好撚中意做啲咩性價比噶嘛。即係我哋就算我哋睇嗰啲 blog 都係咩10對跑鞋，然之後又要評分又成，我哋好撚中係啊意做呢啲係啊係，要做對比，晒功課先買嘢噶嘛。好 crazy 啊！呢件事其實我覺得，加拿大人真係唔會話做功課跟住先買嘢嘅。我諗佢哋可能純粹就係、哦，我哋要買對鞋咁樣，你就出去買。同埋佢哋有好多 sub brand 嘅，即係佢哋唔一定要買，佢哋都唔係好介意買一啲細 brand 咯，即係係啊細到係啊係啊冇人識嗰啲 係 brand。啊英國係咯係咯，即係都係。啲雜 brand 嗰啲咯，係啊即係唔係真係嗱所講嘅 so-called sub brand 唔係啲 niche brand 喎，唔係講緊嗰啲 niche 嘅 design brand，係講緊純粹係啲雜牌嗰啲咁樣樣。即係你係啊，當你嗰啲係去公屋，你去嗰啲公屋村啊，然之後樓下有間賣鞋鋪，佢裏面都有好多雜乜鞋噶，即係嗰種係咯係無啦啦就有個係牌子，但係佢賣類似你平時嘅鞋，，exactly 你完全冇見過嘅，但係你又知道佢真係個 existing 嘅 brand 就係咁樣。係啊但係我哋會係啊。好柒噶嘛，覺得如果着嗰啲嘅話，係啊係啊係啊！啊你着對咩嚟㗎？啊谷村鞋啊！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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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我哋啲又由細冇咁到慘大都啩？係，由細到大都係嘅喎，即係你小學、中學嗰啲都係嘅喎。喂，你大家都係着對 Nike 嘅時候，跟住你着對係咯，着對公屋鞋或者淘寶鞋咁樣，跟住就會你着對啲咩鞋嚟㗎？咁樣樣，我以會有啲由前間細到大有。
我以前間中學咧，啲同學都幾撚面，因為我讀直資中學嘅，即係半直資，即係有有政府資咪助，好少錢嘅啫個學費。咁同埋我媽咪嗰陣時係，即係我媽咪係公務員，佢有嗰啲類似啲 subsidies 咁樣嘅，係咁所以叫做可以 afford 到啦。咁但係裡面啲同學都 relatively 有錢啦。我記得嗰陣時我孭咗一個背囊啦，係日本牌子嘅。咁但係我另外嗰啲同學就係孭緊咩 Outdoor 啊、Gregory 啊、嗯咁啊 Gucci 啊、LV 啊嗰啲，Job 啊，都一定有啦。然後有個男仔好撚仆街啦，佢攞起個背囊，揈咗兩個圈，挑冇牌子，一嘢掉落地下，一嘢踢鳩佢。我勁哇！撚唔開心咯，因為嗰個背囊其實好靚啊，係個粉紅色格仔背囊嚟嘅，我而家仲記得。喂，真係由細之後到大都係粉紅色喎。其實我最中意嘅顏色係綠色嚟㗎，但係我比較中意擁有嘅嘢都係啲粉色系嘅嘢，我唔知點解咧。誒其，sorry 啊，實你繼續講頭先講。我中學嘅時候咧係好中意日系甜美型嘅，所以我好中意嗰啲好 QQ 啊、Lolita 嗰啲嘅。雖然我同我性格係完全唔撚一樣，但係我係好中意呢啲 QQ 嘢㗎。唔係啲咩地雷系嗰啲啊嘛？我覺得地雷係我唔反抗嘅，但係地雷係啲顏色重金屬啲喎，即係冇係有可愛嘅地雷係嘅，我都可以接受到嘅。但同我係妝化到好白咯。我好中係啊，化得白呢個妝就真係唔係好啱我咯。譬如天分皮膚比較黑，我比較行涉谷辣妹係。你有冇睇啊？你有冇睇過嗰套動畫？我細個呀，其中一出最中意嘅動畫就係涉谷嗰個辣妹秀蘭咯，好咁但係撚中意你個啊！嘴唇好似唔夠厚喎。咩啊？可以搽唇膏啊，即係可以搽一啲 product 可以令到個嘴厚啲嘅，但係呢個天生冇辦法，fundamentally 改變唔到啊！我亦都唔會去打 filler 嘅，所以應該我唔會有嗰啲 Botox 係咪？我唔知係咪叫打 Botox 嘴定係咩？我唔知。總之唔知啊，我唔會做啲 additional 嘢，但係我覺得我個嘴都已經好厚噶啦，亞洲人嚟講，唔評論係咪？唔評論係啊，呢個真係冇呢個唔識我哋呢評論，亦個節目都唔想評論。唔 PG 嘅喎，我哋可以高談闊論呢樣嘢，我唔唔介關事喎，意嘅。唔關 P 唔 PG 事喎。Anyway，係咯，我好中意日系 QQ 咯，但係同我性格係有少少唔一樣嘅。加拿大係完但係，全相反，真係加拿大真係完全相反嘅。其實而家加拿大都多咗好多呢啲 cute 嘅元素嘅。我覺得嗯，而家 Gen Z 呢個世代 bring back 咗好多以前覺得叫做 geek 啦，即係叫做毒嘅 element，然之後成為咗一個大眾嘅 mainstream 可以接受嘅 fashion 咯。即係你睇好多 fashion brand 而家可能譬如會同好多即係譬如 Pokemon 啊，同埋你知唔知全世界最大嘅 IP 即係揾得最多錢嘅 IP 係咩？咪 Pokemon 咯。係 Pokemon 咯，係其實係好犀利，即我知啊，係你以前譬如，我哋嘅聽眾應該都係好多係 Pokemon 嘅 fans 嚟嘅。因為 Pokemon 你諗起呢樣嘢，你以前嚟講，你當10年，你當20年前啦，20年前 Pokemon 出咗未啊？出咗你當九幾㗎，Pokemon 好似係係咩？你當 Pokemon 出嘅時候，到你大啦，到你大到十幾歲嘅時候，你再講我好中意寵物小精靈，其實呢件事係好撚柒嘅一件事嚟噶嘛，即係你會覺得哇好撚毒。即係啊係當我係啊係啊。去到喺英國讀 sixth form，如果你同一啲完全唔係中意 anime 嘅人講，然之後你中意 Pokemon，啲人會覺得你係 geek 咯，you 嗯 immediately 係一個 geek 咯。係啊而我覺得即係可能聽眾冇去過外國讀書嘅聽眾未必知啦。geek 係即係 geeky 或者 geek 呢個字咧，係一個幾貶義嘅字係好嚟嘅。即係貶義，好貶義。喺外國人嚟講咧，當你話我自己係好宅咧，呢樣嘢好奇怪嘅。係啊即係我哋亞洲人講話我好宅㗎，我好撚中意係啊。睇動畫。即係簡單地講，同人講我係毒撚嚟㗎。但係喺香如果港嚟講，你可能同人哋講你毒撚，你好似都係自嘲啫。但係自嘲啊，如果你係啊。喺外國講 I'm a geek，係一樣都幾啲人就會吓，你好奇怪。但係當然啦，當然啦。而家成為咗一個可以比較，而家係 moving on 去一個比較可以接受高啲嘅程度，即係由 NBA 啦，譬如可能同埋啲R&B rapper 嘅 influence，佢哋有一啲即係 musician 啦、artist
開始中意或者開始 embrace 佢哋自己都中意漫畫、動畫同埋 anime 呢樣嘢之後，fashion 就開始 adopt 呢樣嘢咯。其係啊，實都等咗幾耐咯，呢樣嘢去發生。呢一樣嘢係真係個轉變好大，即係我當年個年代咧，如果話中意 animation 咧，好 old 其實係 school 啊，或者係啊，當年即係佢哋真代係會覺得你好撚 geek，同埋係真係啲奇怪人先至會中意。咁但係而家唔係，而家其實喺外國嚟講，其實係一件好潮嘅事嚟嘅。啊，我想講一樣嘢，但係如果大家想了解一個 geek 嘅 image 咧，其實大家可以睇下一套 sitcom 叫做The Big Bang Theory 啊。其實我好撚柒中意呢一套戲。呢套嘢應該超多人睇喎，係啊應該唔少香港人有睇開喎。我相信，yes 就算 yes 唔 yes，使喺外國讀書係，Big Bang Theory 係我哋以前成間housemate，我哋坐埋就會求其開一集睇嘅嘢咯。其實我都唔好記得佢講乜，但係都係一個幾好睇嘅 sitcom 嚟嘅。同埋最好嘅就係你可以隨便開一集出嚟睇啊嘛，隨嗱，便開一集出嚟，跟住就睇到。係咪嗰兩個男主角都係 geek 嚟？我唔記得咗。成套戲全部都係 geek 嚟嘅，除咗個女主角啫嘛。全部人除咗女主角係啊，係咪啊？仲除咗個女主角，其他嗰啲女主角都係 geek 嚟嘅。都幾典型嘅 geek 嘅 係啊，image 係啊，咯。係啊，亦都係其實係好，即係你都見到有好多歧視成分喺入邊嘅，即係啲人會笑鳩啲 geek 係點嘅樣。其實有㗎，超多㗎。我以前咧同啲 friend 講咧，因為我係一個會去飲酒啦，我勁 social 啦，我勁 party animal，然之後我又着衫唔撚係柒咕碌咁樣噶嘛。即係因為喺外國嘅文化裏面，geek 咧有一個既定嘅特定嘅着衫方法，就簡單啲你係柒，即係你就着撚到成個毒撚咁出街，不過係外國毒撚咁樣，即係你戴眼行出嚟就鏡啊，係有陣毒味走出嚟咁樣嘅。咁然之後講嘢亦都係有啲古怪，即係 socially 係好多時都好 awkward 咁樣嘅。尤其是如果你喺啲即係我喺英國讀書嘅時候，係一個好細嘅 town 啦。咁點解會識到一啲 geeky 嘅朋友咧？就係因為我喺背囊度掛住咗 Lucky Star 嘅其中一個女主角嘅 key ring 啦。之後佢就老遠就追埋嚟，佢話：Oh my God，you know Lucky Star 咁樣咯。然之後我哋就成為咗朋友啦。咁我哋就直至而家都係朋友嚟嘅。咁但係我有另外啲朋友未必會想同呢啲朋友做朋友，就係因因為為佢哋係覺得佢哋係 cam 撚嚟嘅。係啊，覺得佢哋好古怪，因為佢哋嘅世界就淨係得 anime，淨係係啊，得 manga，然之後着衫啦，同埋講嘢成日都要嗰啲好 cute 嗰啲咧，即係但係你幻想用英文咯，即係佢哋會夾雜喺即係佢哋會夾雜喺英文就係例如。Hey 嗱 Terry, 呢套 this is so cute, it's so kawaii。然之後你就會覺得啊，真係好 awkward 啦呢件事，但係你又唔知點樣處理好啦。咁但係OK，即係都要接受下咁，即係原來有啲嘢係唔可以直接擺落去呢個外國嘅文化。即係你喺廣東話，你話呢個真係好 cute 啊，kawaii。即係以前細個10幾歲，你都會講呢啲咁嘅嘢㗎嘛，都冇咁。我真係聽完你唔會打冷震，而家即係講我都打冷震，震晒。因為我想管道講，㗎。除咗 anime 之外咧，其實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即係對電腦有少少研究嘅人啦。我自己以前係會砌機嗰啲人嚟嘅，而家都會啊。即係簡單啲係毒撚咯。係啊，其實咧呢一啲嘢咧，即係對電腦有啲認識啦，或者對電子儀器有啲認識啦。跟住就會砌機呢啲咧，其實都會 fall into 個 geek 嘅 category 嘅。毒撚 IT 狗。係啊，我但係你溝到認女，你出咗嚟㗎啦，OK 嘅，出咗 pool OK 嘅。喂，同埋啱啱我講啊，戴眼鏡啊，戴眼鏡喺加拿大人嚟講，其實係死罪嚟㗎。你戴眼鏡咧，點解嘅？佢哋係勁嫌棄㗎，特別啲後生嘅，即係當然啦，都係離身，都係我嗰個年代啊。特別係後生，對啲後生嘅人嚟講咧，一戴眼鏡咧，你就一定係個 geek 嚟㗎。但係我所以想講咧，我想講咧，最得意嘅一樣嘢就係咧，而家韓國咧令到戴眼鏡咧成為一樣靚嘅嘢咯。即係韓國譬如 Gentle Monster 咁樣呢個非常好例子，佢嗯係將一啲以前你覺得好撚柒，即係譬如冇框鏡啊，即係嗰啲金絲眼鏡，我覺得佢哋係真係做咗一個好例子，就係佢令到戴眼鏡可以成為 fashion 咯。雖然我本人啊，我都係唔係十分喜歡自己戴眼鏡嘅樣子嘅。但係我唔 sure 究竟而家對
加拿大人嚟講係唔係都仲係唔係咁樣樣？但係真係有個差別嘅，即係對亞洲人嚟講，其實係已經係一個 fashion 嘅一個 item 嚟，即係就算有香港人都好多㗎，香港人都好多女仔係冇近視或者戴個 con 都照戴一副冇框嘅眼鏡，係一個作為一個 fashion item 嚟㗎嘛。係為但係咗個 look 咯。係啊，但係加拿大人係完全相反嘅。我以前係識好加拿大功多人，能性㗎，加拿，我想問咧，有冇人可以唔單止求證到加拿大個大氣層係咪薄啲㗎？係咪特別薄㗎？點解咁講咧？因為我覺得呢度太陽咧特別猛咯，完全打開唔到眼睛。即係我以前咧香港買嗰啲太陽眼鏡咧，我戴咗出街咧，其實我唔使掛喺個面度嘅咯。咁但係咧，我而家咧係發現咧，我係好需要太陽眼鏡咯。唔係，你知唔知點解？因為加拿大普遍個altitude 係高啲㗎。呢個係咩意思？可唔可以解釋個下？個誒個緯度啊，即係海拔啊。個我個個海以前拔高啲會近啲係啊，嘅太陽嗱，嘅咩？我以前係咩啊？梗係會啦。你個人太陽你個人太陽一個高啲嘅位置，梗係會近啲嘅太陽啦。因為我以前咧，我以前有特登 search 過㗎。我以前喺 Calgary 啊嘛。咁 Calgary 入邊咧，佢平地嘅高度啦，嘅經緯度啦，其實都已經高過喺香港嘅大帽山咯。哦，哇哦！係啊，即係高咁多，成嚿嘢，成個國家。係啊，係啊，係啊。當然我其他地方唔同啦，但係即係嗰陣時 Calgary 就係咁樣咯。冇，我真係覺得好光咯。所以你係以前咧，我啲太陽眼鏡咧，你知唔知攞嚟做咩嘅？全部就係晾喺個頭度咯。呢個 fashion item 因為咧，其實咧，你將個太陽眼鏡晾咗喺個頭度咧，佢可以將你個頭嘅整體嘅長度咧會拉長嘅，你個人呢哦係㗎。個頭咧會長啲。Yeah，of course，黐線嘅，梗係真係啦，冇所有冇冇冇嘢都冇係研究過，有原冇留因意過呢個亦㗎。都。係啊，所有都係有原因㗎。咁你以前就係成日晾喺個頭度啦。咁但係而家咧，我唔可以晾喺個頭度，真係好光咯。我真係要戴住嗰副太陽眼鏡。OK，係啊，咁啊好啊，保護嘅視力。你到冬天更加要戴啊！去到冬係啊，天你落雪周揸車，圍落雪，我諗一定要戴一個眼鏡，都幾係傷眼啊。有時我就算戴完眼鏡，嗰日揸完車咧，隻眼都好攰，真係好光。我唔知係咪因為呢度平地多啊，即係冇乜同埋山咧。同埋你始終啲雪會有反射翻啲太陽光啊嘛，一定會對眼刺激會好大。喂，by the way，我哋有個幕後嘅，我哋有同事提翻啊，係緯度唔同啊，altitude 係海拔啊，latitude 先至係緯度啊，留意翻阿師兄。係冇問題，多謝你嘅糾正。好好啊，我哋有幕後小幫手，但係佢有少少 shy，所以佢暫時唔出聲住。所以各位聽眾可以留言啦，即係或者可能即係 DM 我哋，即係鼓勵下佢，佢都要啲鼓勵。佢需要好多鼓勵啊，同可能需要好多肯定。大家快啲係咯，集氣，即係好似龍珠咁樣要集氣叫佢出嚟。係大家許願叫佢出嚟。係咯，我覺得係咯，呢個文化差異係都幾得意嘅喺衣着上，因為其實都幾代表到嗰個地方。而我覺得作為香港人，我都幾 proud。其實我哋係有種 style 嘅，只不過我 係 to be very honest，我都唔係好知點形容。但係你見到一個香港人，你就知佢，即係你一睇個穿搭，你就會覺得啊，好香港人咯。係，同埋香港人嘅穿搭係好睇嘅，我覺得我哋係有品味嘅，即係唔係有品味。唔係核突嘅，即係你可以話我哋好普通、好平庸，但係我哋係有諗過嘅，有諗法。係即係對比，譬如對比日本、韓國嗰啲台灣，我係唔會輸蝕到，唔輸蝕得好多。係啊，我覺得係唔錯嘅。嗯對比起如果對比起加拿大，加拿大跌撚咗落去深淵咯，唔知喺邊度。冇都係嗰句啦，人哋係 for survival 㗎，佢哋都係係我，但係 survival 得嚟，其實你都可以靚啲嘅啫。我咧媽咪咧有一件佢做女嘅時候嘅羽絨啊，即係佢啱啱生我嘅時候，佢已經開始着，已經着緊啦。咁我唔知係即係佢廿幾歲嘅時候已經着緊嘅一件羽絨啦，係一件可以雙面着嘅鵝毛羽絨，一邊咧係鮮粉紅色，另外一邊咧係一個紫色同綠色嘅配搭，係超靚噶咯。個 cut 嗯咧係你着上身唔柒噶咯，所以我覺嗯得係有辦法令到啲衫唔柒嘅。但係加拿大就係
哦，I don't fucking care，求撚嗯其車一件羽絨出嚟咁樣，你明唔明我意思？明啊明啊，唔係同埋我覺得有一樣個 factor 好緊要嘅就係，即係加拿大好多肥人嘅。我都有留意到。係啊，加拿大肥人你唉真係即係 sorry 講句，但係有陣時你人肥嘅時候係真係比較難係會着得好睇啊，係唔係真咧？我又係有啲會肥嘅 多啲 friend 需要佢都着，多啲技巧咯，要多啲技巧。但加拿大啲嘢食都幾大份，其實。唔好咁快講埋我哋下一集嘅嘢啊！咦？係喎，下一集係食喎，咁要 應該俾大 hold 住家先。期待下，好咁，我覺得可能 exciting。大家可能如果可以俾啲 feedback，我哋你哋想知道關於食嘅啲乜嘢，因為食都真係可能可以講好耐，講太耐。同埋會唔會講到好肚餓？聽到好哇，肚餓。聽到好肚餓，唔知啲聽眾係朝早聽定係夜晚聽多咧？遲啲做個投票，係可以做個 survey，可以多啲互動啊！大家，我哋要 update 係咯。下我哋嘅 Instagram 啦。係啊，對唔住，我係有啲懶嘅，我 suppose 應該要將我自己張相擺落去。好唉，啦，咁好啦，我哋好似我哋今次我哋其實都希望我哋每一集大概 keep 到可能個零鐘，咁即係可能大家翻工放工時間就 at least 就可以陪住你哋翻工放工，或者可能個零鐘做個家務洗個碗，或者沖個涼，喺大氣電波嗰度同大家傾下偈。希望我哋嘅聲音可以陪伴住大家，突然間覺好心情得變咁講。變咗啲心情對話。有啲心，有啲人帶有啲感情少少嘅聲線去講呢一番嘅説話。係啊，因希望為我我哋哋嘅聲音可以帶俾大家無時無刻嘅歡樂。我哋今日架船又開到差唔多啦，咁喺大家落船之前就多謝大家支持啦，希望大家都唔好吝嗇你嘅咩 comment like 同 share。其實我哋而家好似唔係好多頻道，但係如果遲啲呢個上咗 YouTube，唔該幫下手，同我等陣埋就係間應該就會上 YouTube 噶啦。咁，同埋大家即係歡迎俾多啲意見我哋啦，因為係咯，我哋都想聽下唔同嘅聲音，睇下可以點樣再 accommodate 啲，同埋點樣可以好玩啲咯。OK，咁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又係時好啦，你候講拜拜。落船啦，走啊，走啊，屌，全部同我走，落船。好，哦，好，好拜拜，咯，對唔住，拜拜。拜拜。